Eddie，睇2分鐘。到嘢嘛，分就分俾我嘛，都冇咪變相整埋。我係咪？我真係火都嚟啊！點火都嚟？係我老細，我已經爆粗㗎啦！點解你話㗎？你乜手嘢？放假。叫我哋係咪做嘢？唔係咁，我着住我架都點樣都玩嘅嘢。但我哋使唔使整翻個叮當咧？叮當又整唔到個咩嘅喎，整唔到呢個刀。我哋不如諗。呢個冇事嘅。乒乓嘅。嗰隻就右手，係咪右手？你揸呢個不如揸乒乓啦，你揸呢個棍。係啊，我係揸乒乓，但係佢係左手嚟㗎。你右手好細㗎。右手。就啲啊！我揾2個乒乓俾你。一隻到啦。唔係，你可以用嗰個嘅打手嚟嘅。